我嘅離奇遭遇呢，就由一個神秘嘅部門開始。你唔係呢度啲人，咁你係邊個？唉，睇嚟冇計啦，直接老老實實同佢講啦。其實係咁嘅，我係你用緊嘅呢個旅遊程式嘅一個管理員嚟嘅，負責評估下客人嘅使用情況啊，嗰啲咁咯。唔係啊嘛？咁即係我入咗嚟咁耐，去嗰邊食過咩，做過咩，都一直有人睇住嘅，唔通？我唔係下下有人跟住㗎，只係抽樣㗎咋，你放心。咁如果我去廁所沖涼或者去更衣室換衫，咁點算啊？唔使擔心，我哋個程式都 set 咗類似呢啲咁私人嘅場景係去唔到嘅，唔信你試下。哈，係先好。其實本來你係應該連我都見唔到先啱嘅，我都唔知點解你突然會睇到我。頭先我咁樣突然彈出嚟嚇親你，我都唔好意思。你都唔想嘅，算啦。我心諗，好彩佢都算明白事理，撞着個蠻不講理嘅，返到去分分鐘走去投訴我都遲。咁知唔知點解會咁？我都唔知啊，之前都冇試過咁嘅。會唔會係我督錯咗咩掣，唔覺意 call 咗你嚟？好似喺飛機撳鐘叫空姐過嚟嗰啲咁呢？應該唔會啩，不過你幾有創意啊，或者你介唔介意俾隻錶我幫你 check 下有冇異常啊？可以啊，不過我仲有幾分鐘就夠鐘返去啦，唔知你夠唔夠時間喎？佢一面講一面隨隻手錶俾我，咁我同佢講唔怕，我可以幫你 set 長啲時間，咁咪可以遲啲先返去咯。唔會收多我一日錢啊嘛？唔會，我攞住佢支錶好快咁 check 咗一轉，冇嘢啊，一切正常。咁我俾翻隻錶佢之後，又 check 埋自己嗰隻，都係冇嘢喎。咦，你個錶個界面多咁多嘢嘅，會唔會有 troubleshooting 嗰啲咁呢？又係喎，可能有都唔定嘅喎。我篤下隻錶，揾下個 menu，又真係有 troubleshooting 喎。咁佢寫咗一啲有機會引起系統異常嘅原因啦，例如識唔識個客人啊，自己有冇可能當時亦都在場啊。咁我望一望個女仔，完全冇印象啦。咁我更加冇可能在場啦。我點會去你去過嘅地方啫？你話係咪？除非你識細個嗰個我咯。咦，其實都有可能㗎喎。跟住我問佢，呢度邊個係佢細個啊？咁嗰邊着 PE 衫嗰個咪我咯。佢指一指坐喺前邊冇幾遠嗰班人，入邊一個10歲左右嘅女仔。我一望，人就冇咩印象啦，但係件衫就係學校套 PE 衫嚟㗎。做乜你連星期日同屋企人去燒嘢食都要着 PE 衫㗎？個野餐活動係學校搞㗎嘛，個個同學都係咁着㗎啦。咦，咪住先話先話，我小學件 PE 衫咪咁嘅款嘅咯。唔通我即刻企起身望一望附近啲人，唔係啊嘛？嗰邊着住同一件 PE 衫嗰個細路咪我嚟咯。唉，死啦！即係話我哋兩個分分鐘細個係識㗎。咁而家點啊？我算唔算違反咗守則啊？咁做咩啊？你望到咩啊？嗰邊嗰個細路你識唔識㗎？佢望咗一望，然後話：係啊，同我一班㗎。咁你都記得？第二個或者會唔記得呢個化咗灰都認得佢。哇，咩嘢咁大仇口啊？佢係全班唔係，應該係全級最曳，好多同學同老師都驚咗佢。嗰個唔會係你啊嘛？估唔到我細個嗰時咁鬼出名嘅，原來真係唯有點下頭，然後都唔知講咩好啦。咁又真係睇唔出喎，你而家咁正常咦，原來呢度係我哋嘅共同回憶，會唔會因為咁所以我哋見到大家呢？睇嚟都似啦。咁其實都幾好啊。咩幾好？原來係可以同其他人一齊旅行㗎喎，多個人有傾有講都好啊。之前我玩咗咁耐，想搵個人傾下偈都冇。你估人數有冇上限嘅呢？如果冇，下次我叫埋阿哥同表妹一齊嚟都好喎。哈哈，我試下同上頭反映下。有熟人幫手真係好，估唔到報個咁古怪嘅團都會撞返舊同學，真係好神奇。返到去我哋搵日再約出嚟啊，不如我叫埋幾個以前同班啲同學。好啊。之後我見大概都知問題出喺邊，所以就幫佢結束行程，送佢返去啦。嗰晚我留喺公司趕埋份系統異常嘅報告俾何小姐先走。
估唔到佢第朝一早就 call 我入房，話講翻份報告嘅嘢喎。呢個客單嘢你處理得幾好，呢份報告咧都寫得好詳細。你提議嘅嘢，我會同上面傾下，睇下可唔可行。如果真係得就太好啦，下次同佢出嚟食飯，講俾佢知實好開心。聽到我咁講，何小姐望一望我，然後問：你攞咗個客嘅 contact 啊？我即刻解釋話冇，守則話唔可以噶嘛，所以我咪俾咗我電話佢咯。咁唔算犯規啫。佢聽完冇咩大反應，只係同我講：咁睇怕你要失望啦。公司規定呢，如果客人嘅旅程當中咧出現過任何異常嘅話呢，咁關於嗰部分嘅記憶呢就會被自動刪除噶啦。吓？咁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唔會記得見過你，咁仲點會記得你電話啊？冇咩事嘅話，你翻出去做嘢啦。我開門出去，行翻去自己個位。原本仲以為可以見翻啲舊同學鬼咁開心，點知得個吉。我望住個電腦喺度諗，係咪可以揾翻佢呢？唉，但係揾鬼揾馬咩？我連佢叫咩名都唔知，而且佢都唔記得見過我，揾到都冇用。唯有希望以後開工嗰時有機會再見到佢啦。